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 King。咁咧，今日咧，我哋就喺我深圳公司嘅研發部同大家又係拍條視頻啦。咁呢一次咧，我哋就會拍呢個講述一下海康威視 V38呢個商用車系統。咁首先我哋解釋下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電腦嘅雲端嘅一個平台。咁咧V38係除咗係適合消費者用家咧，更係適合好多商用車用家嘅。咁我哋首先我哋試下登入個賬戶先，等陣先啊。好，登入賬。咁我今次就為大家逐一解釋呢個 V38系統嘅一啲嘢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可以睇到熒光幕前啦。咁我呢度包括係有4部車嘅。咁呢4部車平均嘅分配呢，第一部就係我而家喺國內嘅一部車。咁喺可以睇到係喺龍崗呢邊嘅。咁另外3部呢，就係喺香港嘅，喺香港嘅，咁可以睇到車牌號碼。咁我哋 V38呢個商用平台呢，咁係可以俾適合一啲公司管理車隊去用嘅。咁我哋可以首先我可以簡單啲解下我而家喺國內呢部車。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呢？即時睇到部車喺邊度啦，可以攞到呢部車嘅一啲視頻數據啦，前中後3個鏡頭，同埋攞到佢即時 GPS 當日部車行過邊度嘅一啲數據都可以攞得到嘅。咁我首先睇下我呢部車啦。咁可以睇到即時我哋部車喺邊度，部車喺邊度嘅狀態啦、時間、公里數。車牌都顯示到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睇完喺深圳嗰部啦，咁例如我想睇香港嘅，咁我哋呢幾部車其實都係一啲的士嘅，咁可以睇到部車行緊食，係嘛？咁咧我哋亦都可以即時下載一啲我想睇到部車今日嘅片啦。咁我哋可以撳錄像。咁佢會彈咗去一個平台嗰度，其實好簡單嘅，呢啲全部都可以睇得到。咁今日嘅錄嘅視頻啦、嘅片啦、記錄嘅片啦，全部都可以下載得到，全部都可以喺度即時 playback，可以做到一個回放。咁去下載視頻其實好簡單嘅，例如我哋要攞一條包括通道1、通道2、通道3係咩呢？前鏡頭、中鏡頭同後邊鏡頭。咁我簡單啲解釋，攞一攞俾你睇，攞一條片啦。咁我哋下載，咁佢有個時間嘅，有個時間俾你攞幾耐嘅。例如我而家攞呢條片係10分鐘，我唔需要啦。我攞一條睇下先，我攞一條1分鐘嘅試下啦，好嘛？27咁27分鐘，咁確定。咁之後呢，佢就會上傳到去喺呢部機，佢會自動上傳去我呢個雲端後台，咁我就可以攞到嗰條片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，咁佢而家上傳緊啦。咁1分鐘嘅片，咁我哋再翻去之前嗰度先。咁好，喺佢上傳緊嘅時候呢，我又可以介紹下個軌跡啦。軌跡係咩呢？咁我部車今日行過邊度？咁例如我嘗試下另外一部車啦。咁我睇佢個軌跡，咁我睇下你今日行咗啲咩地方喺邊度咁呢部車睇到個車牌，好，我哋就睇翻呢部車今日嘅，好，查詢。咁佢會顯示翻即時顯示到今日成日呢部車行過啲咩路，幾點鐘喺邊度行，幾點鐘喺邊度行，非常之快嘅呢個系統，即係唔會好似我哋平時嗰啲4G 乜嘢成，其實 V38好強好勁抽。同埋我哋呢度呢，可以即刻導出呢個今日佢行過嘅一啲數據，去導分成一個 Excel 表格。
咁例如我哋而家要攞今日啦，2026年3月30號，好咁確定。咁佢開始會上傳去呢個雲端，再由雲端即刻下載到去我哋嗰個電腦裡面嘅。好快，咁佢就已經出咗嚟㗎啦，成個。咁我上翻呢個電腦，因為我呢個係 mon 睇翻出嚟，睇先。可以睇到今日成部車一啲實際嘅行過嘅地方啦，經緯度就係個地點啦，係用緊咩速度行啦。咁呢啲係適合車隊管理去用嘅。機仔細，但係係非常即係嗰個功能係非常之強大嘅 V38，而且畫面係非常之十分之清晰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啱啱攞嗰個視頻下載嗰個視頻嘅情況啦，應該係已經係完成㗎啦。咁我哋可以喺邊度睇到呢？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係啦。咁佢有個下載中心，好，撳翻下載中心。好，睇緊佢呢度已經下載成功㗎啦，即係上載咗成功啦。咁我哋再可以喺翻呢度喺電腦嘅，我哋下載翻條片落電腦。我哋睇到個速度好快，一條1分鐘嘅片根本就唔使幾多秒就做得到嘅，同埋上載同下載都非常之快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去再試下播放俾大家睇。呢條片就係啱啱我哋攞嗰條。呢條片大家睇到佢係一條timeless 㗎啦。咁即係縮時，因為我部車停低咗。咁你睇到車牌嗰啲其實都非常之清晰嘅。係嘛？非常之清晰嘅。咁呢個呢V38呢係非常之適合一啲租車商甚至我有公司可能有好多部車，或者我屋企，即係可能有啲香港有啲比較富裕嘅家，有好多個司機要去點樣，佢每日可以個車隊去做一個管理啦。咁首先講佢個車 cam 個畫面質素好清晰，非常之清晰，即係唔係話你睇佢雖然得1080 Full HD，但係其實佢為咗去錄製時間，佢廠商喺入邊芯片入邊，佢自己去將3K 嘅畫質壓成1080，然之後特登去將嗰個視頻壓縮，然之後去等佢個錄製時間增長。但係喺畫質裏面咧，佢唔會話太大嘅影響嘅。咁因為佢做呢樣嘢就係令到因為我哋就算我哋商用車隊成咧，都可能需要到2個禮拜甚至更長嘅錄影時間嘅。所以呢一個係佢本身個機嘅一個 setting 設計係咁嘅。咁我哋同時睇到佢可以做得到即時監控部車前中後3個鏡頭。另外咧，亦都可以下載視頻咁第三可以睇晒軌跡，其實基本上已經係完全可以即係覆蓋到我哋商用車輪嘅一啲安全性，同埋更加上我哋嘅海康威視呢個大品牌嘅後台嘅穩定性，相信嚟講咧都係好適合大家去使用嘅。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講解到咁多。咁我越嚟會做多啲好多嘅測試俾大家睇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嘅節目，多謝晒。